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咁今次見到台面上面有隻鴨啦，咁就好明顯今次係做鴨嘅。咁嚟緊情人節咧，咁我哋就唔好成日食豬啊、牛啊、羊呢啲。咁我哋今次特別少少，食鴨胸。咁呢一款鴨咧我就用開，咁係美國雪藏鴨。咁呢個我就喺凍肉鋪嗰度買嘅。咁呢一款雪藏鴨咧，佢就會跟埋一條頸咧，同埋跟埋啲內臟。咁條頸我哋就會攞翻嚟煲湯用。咁如果內臟嗰啲咧，其實可以見仁見智嘅。咁你可以攞嚟煮咗嚟食都得嘅。咁因為拆解一隻鴨嘅時間比較耐啊，咁我就唔會喺今集特別講噶啦。咁我就會另外開一集去講如何拆解一隻鴨嘅。咁跟住我哋會另外再加啲蘑菇落去個鴨汁嗰度一齊 reduce 嘅，咁令到個鴨汁咧有陣蘑菇嘅香味。咁同埋剩低嘅蘑菇我哋亦都可以用嚟換碟嘅。咁同埋我哋都會 keep 翻啲蘑菇腳，咁到時我哋就將啲蘑菇腳擺落個鴨汁嗰度一齊煮噶啦。今次先剝咗隻腳仔先，跟住滑走去表面嗰陣皮，咁啦。咁同一時間我哋會需要少少橙皮嘅，咁等個湯咧會有少少橙皮嘅香味啊。咁如果用橙皮嘅時候咧，有一樣嘢要留意翻嘅，白色嘅皮我哋係要切走佢嘅，因為白色嗰層係會苦噶，咁所以我哋唔會用嘅，我哋就係用外邊嗰一層嘅啫。咁之後直接將佢放落個湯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跟住將我哋頭先整出嚟嘅蘑菇腳、蘑菇皮嗰啲劈晒落個湯嗰度，就將佢放落個湯度，等佢同蘑菇嗰啲皮啊同埋腳咧就一齊煮，俾佢 infuse 15至20分鐘，一路 keep 住細火就可以噶啦。咁佢就可以一路 reduce 一路 infuse。咁而家就已經15分鐘啦，咁我哋就需要將所有渣隔翻晒出嚟嘅，因為我哋有橙皮一邊啊，橙皮如果煲得太耐咧，一樣都會變苦嘅。咁而家我哋嚟處理呢個鴨胸啦。咁個做法就係我哋先會準備一個盤，然之後倒入粗鹽，倒幾多呢？倒到鋪滿咗個底先，跟住將鴨胸皮向下。我哋咁做嘅原因係因為要用鹽去吸收鴨皮當中嘅水分，咁你之後煎鴨皮先至會脆，因為鴨皮嗰度係好大嚿嘅脂肪，同埋當中亦有好多嘅水分。如果你唔吸收嘅話呢，好快就會淋翻。但係要注意，我哋唔需要將個鴨胸反轉嘅，因為而家我哋唔係要醃個鴨胸，我哋純粹係要吸收鴨皮嘅水分。咁而家呢個過程呢，大概要1至2個鐘頭嘅。咁我哋陣間翻嚟先再處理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要將鴨胸上面個鹽洗一洗咗佢，跟住我哋就揾廚房紙去索一索翻表面嘅水。之後要做嘅，我哋就會準備一支針喺表面上面吉啲窿仔。咁點解我哋要吉窿呢？吉窿嘅原因係因為鴨皮下邊好多脂肪啊，咁煮嘅時候咧，因為受熱而溶化，啲油咧就會喺呢啲窿仔嗰度流翻出嚟。當中嘅原理就好似我哋燒豬鬆針咁樣樣，咁同埋你鴨皮係會收縮噶，咁你煮完之後你啲針窿就會細到你睇唔到噶啦。咁可能有人會問，咁點解唔喺個鴨皮上面芥花呢？咁個鴨皮其實係去保護翻個鴨胸嗰嚿肉，係煎嘅時候令到佢啲水分就唔會咁容易流失。咁如果屋企嘅話，我哋純粹用一支好普通嘅針就可以噶啦，繡花針、亂三針，總之吉得到窿窿嘅針就可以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就要燒熱個 pan， 因為點解要燒熱個 pan 呢？因為我哋鴨胸咧，其實佢仲有啲水嘅，我哋係要煎到鴨胸嘅皮嗰啲水冇晒，咁你嗰啲油份先會出到嚟嘅。咁佢跟住煎到咁上下，佢先至會脆嘅。咁我哋係皮向下嘅煎嘅時候，另外需要一直自己撳晒佢落去，因為要逼佢啲油出嚟啊。咁如果太熱就可以轉翻中火先。咁如果有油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倒咗佢嘅。咁可以俾大家睇一睇，而一個皮係咁樣樣嘅。咁已經有少少硬咗噶啦，咁我哋要再煎多一陣，但係千祈唔好反轉煎一邊，因為我哋未處理佢住嘅，我哋處理咗個皮先嘅啫。而家係 keep 住壓住佢就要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佢個皮咧佢唔會完全貼得到個 pan 啊，咁你就唔會完全煎到佢係脆身噶啦，同埋咧佢會縮啊，咁所以我哋要撳住佢嘅。所以煎鴨胸皮嗰時咧，我哋千祈唔好落油。因為其實佢本身都好多油嘅，我哋係要令到啲油出嚟，咁所以我哋要係用高溫辣佢啲油嘅啫。咁樣樣就差唔多噶，可以俾大家睇睇。聽唔聽到？脆嘅係。咁呢一碗就係我哋啱啱煎鴨皮嘅油啦，咁其實都好多嘅，咁我哋要盡量煎咁啲出嚟，個皮先至會脆嘅。跟住啱啱煎完嘅鴨胸咧，
我哋就捲翻做圓形，定咗形佢先嘅。咁我哋就喺保鮮紙上邊加少少鹽、少少胡椒粉，跟住將啱啱煎好嘅鴨胸皮向下，然後再喺上面落少少胡椒粉、少少鹽、少少貪草，跟住捲成圓形，先反咗佢過嚟先，將佢收緊。咁你收緊嘅時候，佢就會成為一個圓形噶啦。咁每次收咗之後咧，都拉順後邊，咁之後先收緊一邊。之後排一排氣，到最後扭到緊啦，捏一捏佢，你 feel 到係有啲緊嘅打裂。咁跟住我哋就會攞去 sous vide，大概1個鐘頭就夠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將2個鴨胸落去 sous vide噶啦。晏開 sous vide朋友都知啦，水係會有浮力，咁好多時咧就會將我哋要 sous vide嘅浮翻上嚟。咁其實咁樣就會容易做到受熱唔均勻啦。咁我哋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喺個袋裏邊加啲重量，例如好似我咁加2隻羹仔落去，咁嚟到有啲重量嘅時候就會沉翻落個底嗰度，令到佢煮嘅時候就可以受熱均勻。咁可能市面上面有啲 sous vide 架啦，咁但係因為屋企始終唔係好多位啊，咁如果你冇位用以 sous vide 架嘅話咧，你可以好似我咁擺啲重量落去，咁就得噶啦。咁但係一樣嘢留意翻，你如果擺嗰啲寵物咧，千祈唔好有尖角，唔好整穿個袋，因為有陣時 sous vide嘅時候咧，一穿咗個袋入邊所有汁液就會流晒出嚟噶啦，咁到時就會變咗個湯噶啦。咁咧今次我哋用嘅水溫咧就會係55度嘅，咁我哋就會係約莫煮去45分鐘。咁如果冇慢煮棒嘅朋友咧，你哋可以用蒸烤煲校個溫度去到55到60度，45分鐘就可以啦。咁如果蒸烤煲都冇嘅朋友咧，你哋可以用熱水，但要用溫度計 keep 住喺55至60度呢個水溫，一樣45分鐘亦都可以噶啦。咁而家就45分鐘啦，咁我哋就攞出嚟，將佢浸一浸凍水冷卻。咁當個鴨胸變翻凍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用呢個荔枝木去 smoke 咗呢個鴨胸先。經過定型嘅鴨胸咧，佢會變咗一個圓形嘅。咁所以綁住佢嚟 sous vide 咧，係可以令佢定翻型嘅。一樣啦，首先準備一個錫紙盤，跟住倒啲 chips 落去，之後擺佢底，然後盡快冚住佢。咁喺鴨胸剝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將我哋之前刨好咗嘅蘑菇擺埋落去個 sauce 嗰度。燴佢大概10分鐘左右，咁而家就已經10分鐘啦。咁我哋就將啲蘑菇夾翻出嚟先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就可以 reduce 呢個汁啦。譬如2粒上粒切粒。咁而家就嚟 reduce 呢個汁啦。咁煮呢個汁嘅時候咧，係需要煎香咗個上粒先嘅。喺個底嗰度落少少油，跟住放晒所有上粒落去，炒到佢 brown， 之後落紅酒。啱啱冚個底就夠啦，唔需要太多。然後等所有紅酒揮發晒，先至落我哋啱啱嗰個汁。咁差唔多乾晒啦，已經見底啦已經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入我哋嘅鴨汁啦。加完鴨汁要開翻大少少，等佢滾起。咁俾佢 reduce 大概15分鐘左右，或者差唔多係好結身或者係見底嘅，咁就可以停噶啦。咁去到呢個程度就差唔多噶啦，因為其實已經結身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熄火，然後隔翻啲渣出嚟。咁呢個鴨胸咧就已經 smoke 夠佢半個鐘啦。咁我哋就攞翻佢出嚟。咁到最後啦，我哋個鴨胸咧，我哋就會再煎一煎佢，煎翻脆佢嘅，將個面。咁我哋一樣啦，要準備一個好熱嘅 pan 先啦。咁跟住皮向下先嘅都係，但係今次我就唔需要壓噶啦，直接辣噶啦，我哋已經係。每面煎佢大約30秒，到最後我哋就會煎呢個鵝肝，咁我哋會喺鵝肝嘅底面都會落鹽同埋胡椒嘅。然後一樣，我哋係要一個熱嘅 pan， 然後快速辣佢2辣。
因為如果個 pan 唔夠熱咧，佢就會黐嘅，同埋唔需要落油㗎煎鵝肝，因為鵝肝本身係油份嚟㗎啦。咁你如果再落油咧就唔好食嘅。咁同埋亦都唔需要用嗰啲慳文鑊㗎，你就咁平底鑊，但係記住一定要易潔鑊，因為驚佢真係會黐底啊。咁你一黐咧個鵝肝就爛㗎啦。咁你有時電視見到有啲鵝肝係個面爛晒，因為佢黐咗底咯。咁你煎到佢個面焦焦地咁就得㗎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就已經好好食㗎啦。嗱，咁因為唞一唞嘅，咁啊聽到個皮仲係脆嘅。咁切嘅話咧，我哋會斜切。咁我一碟鴨胸拌鵝肝咁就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喺情人節嘅時候做俾你嘅另一半，或者做俾你屋企人食都得嘅。咁但係希望大家可以試一試啊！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